個手咁樣，你個手咁樣，係啦，好，keep 住，就咁樣，keep 住，你個頭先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而家嚟到行程嘅第2日早上。由於我哋嘅團係朝早9點鐘準時上車，所以我就8點15分帶埋行李落去地下大堂隔離嘅餐廳嗰度食早餐。早餐就正正常常，種類都可以，味道就一般啦。但係對於299團嚟講，認真收貨啦。有番薯芋頭雞蛋啊，炒粉麵飯啊，炒蔬菜啊，粥啊，湯粉啊，沙律菜，咁啊飲品啊，湯粉啊嗰啲咯。呢個早餐算唔錯嘅，但係個缺點就係呢，全場呢都只得大台啊，咁好多台呢走咗呢都嚟唔切清潔㗎。原因好簡單。就係頭幾團人呢，一窩蜂湧落去食早餐，又一齊走咗，所以呢，佢執唔切台。咁我哋係第4團，係最尾嗰團，咁變咗我哋落嚟食呢，就晏咗少少啦。好啦，食飽早餐，準時9點上車，見到旅遊巴啦，我哋可以上車。最後再望多次酒店嘅外觀。不過今日嘅天氣呢，似乎唔係幾好啊。一開波呢，就已經陰天小雨啦。全部人上晒車，導遊點齊人數，正式出發。由酒店去到景區，約莫車程係1小時。喺呢1小時嘅車程中，超過一半嘅時間係行山路，向上嘅，好多啲彎轉啊，左搖右擺啊。真係唔係幾舒服啊，坐到，所以唔搭得車嘅朋友仔呢，真係要審慎啲。到達景區啦，天氣真係不似預期咯，現場落緊雨，亦都幾大霧。我哋需要乘坐景區嘅旅遊巴，去一個叫做天空之境嘅地方。講白啲，就係一個山頂嘅地方。導遊而家派緊手環畀大家，手環就等同門飛，因為好多地方需要坐呢個旅遊巴或者呢個接駁車，咁啊認你嘅手環嘅。10零分鐘就落車啦，好多團友呢望到而家嘅環境啊，都卻步啊，寧願喺個車度等返啊，唔會再上去啦。其實唔上去嗰啲團友呢，先至係最佳選擇，因為喺咁嘅天氣呢，上到去根本上就冇咩睇。喂呀，大佬，冷空氣到得返成10度，轉個頭又行啲咁嘅濕路，又落雨又大風，正常人都唔會上去啦。不過有2個原因就上去。第一個原因就好似我呢啲咁唔正常嘅人呢，咁咪要上去睇下，拍下片畀大家睇下啦。而第2類人呢，就係要上去借廁所嘅。咁但係唔好意思喎，個廁所呢，真係好接近個山頂㗎啦，已經真係連去個廁所都要上到山頂。呢啲咁嘅景區嘅設計真係好失敗咯。係啊，眼前呢個就係天空之鏡嘅廁所啊，不過都乾淨企理。我都唔輸蝕，放低幾兩，然後繼續向前行，好快就到山頂㗎啦。最後行埋呢10零20級樓梯，就到咗山上最高嘅位置——天空之境。其實上面真係冇咩睇咯，尤其是如果係長者嘅話，又唔識打卡，又唔識影相嘅話呢，真係冇乜必要上嚟咯。尤其是喺咁嘅天氣之下，眼前呢條呢，就係通往天空嘅樓梯，下邊見到有啲網呢網住，即係有啲安全措施嘅。不過呢，天雨路滑啊，我就唔會上去試啦。但係又有啲勇敢嘅團友就夠膽上去嘗試啦。但係就認真濕滑嘅，咁啊要小心少少啦。隔離呢邊呢，就係一個玻璃平台，
都係畀人打卡嘅。不過今日嘅天氣呢，就絕對唔係幾適宜去嗰度打卡啦。畀幾張網圖大家睇住先。如果冇咁嘅天氣，又冇咁嘅攝影技術，其實上嚟都只係普通行山嘅啫。大家急不及待，一窩蜂上車走人咯。咋咋冧趕埋下一個景點，就食埋飯要離開景區返深圳咯。第二個景區就係睇紅葉為主嘅，落雨撐啦，同埋楓葉嘅。第二個景區其實有幾個落車點嘅，因為落大雨嘅關係，我哋所有團友決定淨係停留2個點，一就係落雨撐嗰度，二就係紅葉嗰度，其他呢，就喺車度望落去睇下就算啦。喺落雨嘅時候睇住啲落雨撐，咁又有另一番風味喎。好啦，我哋睇完落雨撐，上返呢個環保電瓶車之後，就去下一個景點睇紅葉啦。途中都會經過見到少少紅葉，但係就唔係非常之集中嘅。而我哋要去嗰度就睇比較集中少少嘅地方。由於都仲係落緊雨啊，所以有啲景點呢，我哋冇落到車，咁就直接去睇紅葉就算啦。喺尋日嘅天氣同今日嘅天氣對比之下呢，相差有10度左右啊！上到山呢，又加上有少少北風，咁啊得返10度左右嘅咋。話咁快就嚟到呢條紅葉大道啦，一眼望落去呢，就係得樹旁兩邊一路上去啦，一直向前行10零分鐘就可以到返餐廳。呢度個紅葉整體都好紅，有啲甚至乎落咗葉添。如果論壯觀程度，呢度嘅紅葉應該唔及得我哋香港元朗嗰邊嘅紅葉咯。呢邊嘅紅葉嘅形狀呢係五角星咁樣㗎，同我哋元朗嗰度品種係有啲分別。同埋呢邊啲樹呢，普遍都唔會好大棵，好似普通細棵櫻花咁上下咯。由於山長水遠嚟到，冇理由唔打卡影相留念㗎，有理冇理話之理，一於影個夠本啦。上天對我哋都不薄，最後嘅環節呢都停咗雨畀我哋影咗相先，咁啊真係唔該晒啦。
睇完紅葉，我哋就去餐廳食飯，比原定時間早咗1個鐘頭。景區嘅餐廳好光猛，好熱鬧，亦都好新淨。唔知啲餸菜又點呢？咁咪要去片睇睇啦。呢一餐又比尋晚酒店嗰餐好上唔少喎，同第一餐都平起平坐，非常之滿足，味道都非常之唔錯。可以喺景區食到呢啲餸呢，熱辣辣呢，真係非常之開心。都係嗰句啦，299蚊嘅團，咁啊認真超值抵食啦，又好玩。食飽飽，唞咗一陣，然後上返車，之後出發返深圳。而家見到呢個係我哋第一個服務區，未整好啊，所以要去啲臨時廁所。我男廁嗰邊呢就乾淨嘅，其他呢就冇分男女，一格格咁樣嘅。上返車繼續行程，導遊就喺車度介紹返佢嘅公司有啲咩新產品，有啲咩值得去玩嘅地方。又嚟到第二個服務區啦，呢個服務區都係東莞謝江服務區。由於司機要休息20分鐘，所以就停咗20分鐘。上返車之後，導遊就開始收啲費用，包括有導遊費同埋有啲買手信嘅費用。最後就返到羅湖關口，大家都喺度落車攞返自己買咗嘅手信，然後送剩低嘅團友過返深圳灣口岸，行程呢就正式完畢啦。多謝大家，好滿意。